即係你啦。咁最慘咧，最慘係9至10蚊。哇！真衰嘅真係。咁咧，我變咗咧，我初中我哋打得好慘嘅，因為我可以6至7打，可以勁得咁樣先可以打到你。係啦，啱你如果後備啦，你有冇？我有就好啲嘅，我領頭啦。你就即係佢唔係佢而家都可以練啊，但係咧一我睇咁樣夾法咧，唔緊要㗎，呢個事會係咯。我話真俾你。你我都識整㗎，你唔好咁打多㗎。唔使咁打咁多，年紀大啦。我都唔使打咁多，我都年紀大。你預咗到第13個月都唔緊要嘅。就呢個月份咧，應該有。我諗係唔係啊？應該放咗嘢出嚟，放咗先等於佢一變咗6月份開始，就冇啦，得翻4嚿谷。咁班時嗰啲咩咩比賽咧？都唔關事，都係佢批咗俾聯賽啫。唔知場批咁多嘅。你真係8個場，多數都批咗俾你。我覺得佢今呢個5月份咁啲體唔要放出歐陣，咁啊我即係申請。係咯，你自己大啲嘅團體啫。我啲抽嘅都係抽。哦，你唔開個會咁樣嚟申請？係啊。咁我而家搞比賽，遲啲啦，有個高中比賽嘅，咪有個中級比賽，因為我打初中先。你切磋下我。遲啲晚打啫，我都係。你切磋下我。呢個比賽邊個啱啊？咁試下佢啦，之前我都試過啦，都有好多比賽。冇乜打就打咗6年。之後啲嘢冇咯。係咯。其實就好細攞嚟係知道啲咁嘅嘢，我覺得即係都係知道啲咁嘅。因為純粹有時我哋都係用嗰個交流咧，點講咧？即係有時先俾啲相咧，佢會比賽上咧，技術我全部唔知道。而家唔咁慢慢都唔記得咗啦，又唔翻去。我需要嗰個深水埗，深水埗啊！你3個先，師兄。係咪遲啲買翻去換衫啊？襯下你哋。唔使，仲有一件就新有一件。哦，你幾多2喎？新仲有件得。喂。哇，好靚啊！呢件都。係啊，我知啊。橙色嗰件係第一件。橙色嗰件係第二件。收入未啊？帶銀嗰個。我交啦，交。呢度嚟嗰個衝緊上嚟啊！已經。我繼續。頭好粗啊嘛！啊唔好啊，幫你留喺度。你係佢企業廣場嗰個。係啊。企業廣場嗰個布林都唔知8字嘅呢段。85蚊話渣打。星期6喎。啊你睇等呢度啊，等呢度。因為點解咧？可能咧咁多13、14樓咧太高啦。走走。13樓5單喎。咁而家星期1唔見你啊？星期1咁啱。嗱盤頭啦，開始盤頭。嗰度好多車路士兜啊，停車場都唔會晒。冇乜可能啊！我呢啲人。佢哋星期1唔見你啊！而家。因為我㗎，我啦。跟住我有位我嚟。係啊，出邊排曬隊。有冇玩中文？上到去就有位嘅喎。點解啊？你哋玩中文玩15樓咯。係咯。咁佢哋得知啊。唔係因為你。哇！成日執雞。如果你打我哋抽，點解要靠緊你先打籃好快嘅，因為點解咧？唔係吹衰佢又跑。
算冇成嘅。而家係咪我老公留低啊？我哋會講啊。Terry 108號。貴啊！好悲啊！點解咧？大部分應該都會係一啲即係喺外國翻嚟咁嘅印尼係啦，佢因為係一個印尼，咁有好多打到差唔多就去跟住花道啊、決賽啊嗰啲咧。大牛，我上次咧個大魚啊翻唔到嚟啊，我照交翻俾你。你俾錢人哋，即係總之你去指定去嘅地方。雙面流，大魚，北塔流。跟住或者去邊一個，即係佢。唔係，因為佢係擺咗幾日啊！我印象好似有一度啦，又即係佢即係多嘅時間，會擺咗2個人喺度。我 Terry 過唔過啊？4號啊，等住先，4號。攞去樓板車度衝上去。我未遇到你。佢快到你到㗎。係啊，收埋啲錢。過嚟。點解我話睇呢啲King Sir 流。咁咪要打翻場啦。阿橙一個出嚟，3個流。阿橙一個出嚟。唔好打嗰度。有味喎啲奶茶。你生留低。搞錯！